Hello HFA 澳洲揾食，咁適逢呢，今個禮拜係長週末，咁琴日星期六呢，亦都係澳洲嘅 Anzac Day，咁就出到去市中心睇睇啦。咁發覺呢，喺市中心呢，好多條街呢都係封鎖咗嘅。咁而家經過呢度呢，就係市中心嘅 George Street。咁跟住呢，轉入去呢個 Martin Place 啦。咁話明今日係澳洲嘅 Anzac Day 啦，咁梗係有啲活動進行嘅。咁喺呢個 Martin Place 呢，呢度有兩個銅像呢，下邊已經有好多鮮花啦。咁再行上啲呢，喺 Martin Place 嗰度圍住有兩條大街呢，都有好多閱兵啊儀式㗎噃。咁當然呢，又聚集好多觀眾喺度睇熱鬧啦。咁睇完之後呢，就行返出去啦。咁而家見到呢度呢，就係 Pitt Street Mall。咁再行返出 George Street 呢，望前邊就見到頭先 QVB 啦。咁跟住梗係要揾啲嘢食下嘅，咁就跳上呢個悉尼嘅輕軌鐵路先。咁搭咗幾個站呢，就嚟到 Haymarket Chinatown 呢度啦。咁距離食嘢嘅位置呢，都有一段距離嘅。咁但係見到今日咁好天氣，咁我都唔介意行下步散下步啦。咁喺悉尼嚟講呢，好多時都會見到有呢啲電嘅單車租嘅。咁如果唔想行路呢，亦都可以踩單車嘅。咁由呢個 Central Station 再向前行冇幾遠呢，就去到另外呢一區啦。呢一區呢，就係 Redfern。咁再行前啲呢，應該就喺呢條巷仔嗰度啦。咁轉咗彎之後呢，望下，咦？睇嚟都唔似有一間呢餐廳㗎噃，咁但係呢，發現原來就喺呢個位啦。呢間就係 Henry Lee。咁頭先呢，大概由Haymarket行過嚟呢，就18至20分鐘嘅路程就到㗎啦。咁呢間 Henry Lee 呢，究竟有咩 food 呢？咁咪即刻入去揾個位先。咁呢個呢，喺度畫緊畫嘅，會唔會就係 Henry 呢？咁入到嚟呢，今日有訂位嘅，咁店員就安排咗位置俾我哋啦。咁就望下周圍呢，呢度嘅裝修呢，就真係幾工業風嘅。咁但係畢竟呢，呢間餐廳呢，就我都係第一次嚟嘅，咁淨係聽佢個名呢，叫做 Henry Lee。咁我喺 Instagram 都講過噶啦，咁好普通嘅名字啦，我都識得呢，有啲朋友都叫做 Henry So 啦、Henry Chan 啦，甚至 Henry Young 咁嘅。咁睇下佢真係有咩 fulfill 啦。咁睇下呢，呢個餐牌先。咁睇嚟佢嘅種類呢，都係食一啲澳洲式嘅 cafe food 嘅。咁落單呢，就需要用 QR code，咁 scan 完之後呢，入去佢哋嗰度呢個 menu 呢，都有埋相睇噶。好啦，唔好講咁多啦，我哋點選嘅飲品嚟咗啦，咁包括一杯呢 cappuccino 啦，另外呢嗰杯凍咖啡呢就係越南凍咖啡嚟嘅，咁見到個底呢就有啲煉奶咁啦。
咁啊即刻試下杯 cappuccino 啦，個味道呢都幾濃郁嘅。咁跟住呢，食物都嚟啦。咁呢一碟呢就係三文魚。咁三文魚下邊呢有啲 avocado 嘅蓉啦，另外再下邊呢就有啲corn fritter 喺度嘅。咁個三文魚睇嚟呢都係煮得幾好嘅。咁上邊呢再有啲火灼過嘅。呢啲就係頭先講嘅 avocado 蓉啦。咁上邊另外呢仲有一隻溫泉蛋，跟住上邊仲有啲呢魚子嘅。咁啊即刻切開隻溫泉蛋睇睇啦。咁睇嚟都 OK 嘅，仲有少少半生熟。咁我見呢好幾台都叫呢隻三文魚食嘅。咁因為呢頭先店員都推介過啦，呢隻就係 Henry Lee 呢度嘅 signature 食物之一。咁跟住呢就再嚟多個窩夫啦。咁個窩夫呢就係下邊一個窩夫啦，上邊有一啲呢咖啡味嘅 cream， 再上邊嗰兩條餅乾呢就係做 tiramisu 嘅餅底嗰啲餅乾嚟嘅，再上邊呢就又係嗰啲咖啡嘅 cream 啦，跟住有啲生果。另外隔離呢就有一個雪糕啦，下邊有一啲pistachio 嘅粒粒。咁嗰一杯係咩嚟呢？咁一陣呢就會話俾大家知噶啦。好啦，講咁多嘢呢，即刻試下杯凍咖啡先。個凍咖啡呢就都幾濃郁嘅，因為話係越南咖啡啊嘛。咁但係當然要攪勻下邊嗰啲煉奶就會好啲啦。好啦，咁嗰個窩夫嗰個汁呢就倒咗落嚟呢，一齊食啦。咁個汁呢就我食到係一啲咖啡味嚟嘅。咁但係後來發覺呢，原來個底係一啲好濃嘅朱古力。咁應該係一啲咖啡同埋濃朱古力啦，咁呢就應該呢事先攪勻先至咁樣倒落去呢就會好味啲啦。咁呢度呢都有啲後生仔中意嚟噶。咁今日呢就食咗澳幣68蚊。咁總體嚟講呢，呢間 Henry Lee 呢，我覺得啲食物呢都 OK 嘅。咁但係呢就梗係勝在呢手機打卡就一流啦。咁下次大家有時間有興趣呢，都不妨嚟呢間 Henry Lee 試試啊！但係呢，記緊預先要訂位喎。咁一場離開 Redfern 呢一區呢，就梗係要喺呢度附近行下啦。咁喺 Henry Lee 呢，就行翻出嚟冇幾遠呢，就會到呢個 Redfern 嘅車站。咁呢個係一個火車站嚟嘅。咁而家見到呢邊嘅入口呢，就比較古舊一啲啦。咁但係轉個彎呢，嗰個入口呢，就比較新穎好多啦。咁呢區呢，我之前都喺呢度做過嘢噶啦。咁如果大家呢都記得我以前有條片呢，都介紹過呢間法式嘅咖啡店呢，麵包鋪。咁入邊個廚師呢，話自己先至係全悉尼呢最識整牛角包嘅 chef 啦，因為佢啲牛角包係腍腍地嘅。好啦，跟住轉個彎呢，就到一笪地方叫做 Innovation Plaza。咁呢笪地方都幾特別噶。咁佢嘅前身呢，就係維修火車嘅。咁而家已經搖身一變呢，變成有一啲 workshop 啦，另外有啲咖啡店咁樣。咁即刻入邊睇睇啦。咁而家見到前邊呢一間呢，就係澳洲式嘅咖啡店，佢都幾出名噶，喺 City 呢都有一間分店嘅。咁喺呢間咖啡店隔離呢，呢個位置呢，就係喺呢度即炒嗰啲咖啡豆啦，烘焙一啲好香嘅咖啡豆咁嘅。咁呢度呢，喺嗰啲餐廳啦或者咖啡店中間呢，亦都見到有一啲位置呢，就仍然保留呢之前整舊火車嗰啲機器咁嘅，就係前邊呢度啦。我記得上次嚟呢，仲有一啲好似 workshop 咁呢，就教一啲年青人呢點樣呢
係維修嗰啲火車。咁另外呢度呢，有一個好舊嘅寫字樓喎，見到台上邊呢，有一個好耐都冇見過嘅舊電話啦。咁唔知有冇人打俾我呢？即刻攞起嚟聽聽先。原來真係老闆打嚟啊！老闆話呢，今日就係 Anzac Day， 所以就唔使返工啦。咁除咗咖啡店之外呢，另外呢個位置呢，仲有一間酒吧添。咁呢個 Innovation Plaza 呢，我就會覺得呢係幾有教育意義嘅。咁另外就有啲咖啡店啊，咁甚至喺戶外呢個地方呢，影下相、坐下呢，曬下太陽、放下狗呢。咁都係幾超噶。咁之後呢，就附近好快就會去到呢個 Waterloo Station 啦。咁又呢，去完一日之後呢，就可以搭呢個地鐵呢返屋企啦。咁而好快脆呢，呢條片又去到呢度。如果中意呢類型嘅影片，記得俾個 like share 條片出去，俾啲 comment 同埋撳埋個鐘仔。如果仲未訂閱 HFA 澳洲揾食嘅朋友呢，咁就要快啲訂閱呢個頻道啦。仲要 follow 埋我個 Instagram 同小紅書喎。而家大家都可以利用 Super Thanks 去加強支持 HFA 澳洲揾食。多謝大家一直支持呢個頻道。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